今日嚟到觀塘再試下牛大人，有啲資料需要跟進。之前提過瓊華中心分店食下晝，原來佢係冇午市嘅，係4點鐘先開，大家要留意。今日去嘅牛大人喺鱷魚恤中心5樓，有4部 lift 上嚟，等候區都好大，分開咗兩邊排隊，walk in 客就喺右邊。訂咗位嘅就喺左邊排隊，要注意只係留10分鐘台嘅咋。午餐有指定份量同埋放題，我哋梗係選擇無限時放題啦。我哋揀咗澳洲和牛餐，呢度地方都好大，有唔少嘅座位。職員安排咗一張6人台俾我哋，都唔錯。去睇下自助區有啲乜嘢，罐裝飲品同埋冷泡茶。有熱茶，有好多醬料可以自行調配。箱裏邊有響鈴，有唔同嘅麵類，仲有滷肉飯，丸類同埋菜都唔少。我哋要咗番茄湯，攞咗啲丸返嚟試下同 Prime 有乜分別。魚豆腐都幾滑，但係淡咗啲咯。芝士丸啲芝士都幾濃，一樣係咁多咁爆。流心芝士裏邊幾多？芝士腸就好普通啦，裏邊好似冇芝士喎。海膽包裏邊就一般啦。麻麻地，龍蝦丸一樣都係普普通通。睇下 QR Code 落單有啲咩食？精選暖牛吃到飽，特級安格斯吃到飽，極上和牛吃到飽。火鍋配料，有啲小食啦，有啲另外收費嘅特飲。啤酒都係要收費㗎，另外可以加錢叫其他嘢食。仲有啲湯包可以買走。呢個係皮蛋豆腐，個皮蛋都幾乾幾硬，豆腐就好腍，啲豆味都幾重。個牛舌都幾腍，但係冇乜味咯，冇乜酒味，同埋都幾凍，甜不辣都係好凍，一啲糖醋味都冇喎，又凍又硬又冇味，烚下去好食啲。鴨血有少少辣，唔會一夾就散晒，個樣同張圖差好遠。脆番薯都幾乾身，番薯本身又幾甜嘅，梅金唔知係咩味呢，食唔出。試下啲肉先，羊肉睇起嚟就唔錯啦，不過一夾落去就散晒。羊就有啲騷味咧，但係就唔係好濃。美國黑牛嘅油花都唔錯喎，都夾得起，唔會散晒。10零秒好啦，唔係太老噶啦。牛肉都幾腍，牛味都幾濃，呢塊真嚟嘅。澳洲和牛嘅油花就唔多啦，睇落去又比較瘦。都係成塊可以夾起嘅，都冇散。烚完之後一塊變2塊，幾抵。牛肉都幾腍嘅，我就覺得美國牛就濃味啲啦。再試埋個牛五花先，都係可以成塊夾起。
呢個牛脂就比較豐富啦，都係幾爽口嘅。日本豚肉就有啲光硬，好似啲煙肉咁，口感就似煙肉，其實係咪煙肉嚟㗎？花雕雞件就冇骨嘅，係雞髀嘅位置，雞肉都幾嫩嘅，不過就冇酒味咯。試下啲滑類先，好少見有牛肉滑喎，試下先。啲牛肉都好實，好似牛丸咁樣，牛味都幾濃嘅，唔錯。花枝滑就好白滑啦。花枝都幾爽口彈牙，個味都幾濃。個墨魚滑真係好黑喎，都幾樣衰喎，但係都幾好食喎，係鹹咗啲咯。水餃就唔係好大隻，煮完都唔會散，都幾實淨。餡就唔多，個味都係淡咗啲。海鮮就唔多選擇啦。隻沙巴就唔係好大隻，普普通通啦，都幾鮮甜嘅，又瘦咗啲啦，冇沙嘅。鯛魚煮完都冇散，係個味淡咯。海蝦都算係咁啦，都算新鮮嘅，10隻係有2隻梅啫，其餘嗰啲蝦肉都鮮甜嘅。最後就係啲滷水嘢食啦，應該唔係少食，要放落去烚一烚先，麻麻地啦。埋單就476，我哋仲有張會員9折，可以食到4點先走。總括嚟講，食物質素 Prime 係高級啲嘅，啲牛嘅質素都差一橛，海鮮嘅質素都有啲分別。啲滷水小食就唔可以比較添。自助區小食今次完全係冇嘅，用餐時間就100分鐘同4個半鐘嘅比較啦，而價錢就相差40蚊，大家就可以自己選擇要時間定要質素啦。以上係今次個人口味同感覺，質素唔一定次次一樣，希望俾個少少參考大家。今次條片到呢度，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其他嘢食，拜拜。